各位弟兄姊妹，大家好。咁我哋今日咧去到詩篇119篇嘅第3講咁我哋都話咧，起碼都有10次8次嘅啦。我估應該10零次啦，係啦咁我哋都希望我哋咧一齊咧能夠好似同詩人一樣咧，去走完呢一個詩篇119呢一條路。即係我同大家一開始係講佢結構分享嘅時候都講咗，詩篇119咧就好似一個長途賽，亦都係我哋一個生命嘅歷程。喺特別咧喺一個高低跌宕裏邊咧我哋見到詩人咧點樣嚟到去倚靠，點樣嚟到去祈求，亦都見到咧詩人咧點樣用上帝嘅話語作為佢一生嗰個嘅即係遵行嘅目標嗱，呢一點咧係好重要嘅我哋都提過，唔係詩人咧去整色整水即係用晒22個字母表現即係演下佢嘅文學修養。唔係咁簡單，而係佢想用一個好嚴謹嘅態度，或者有一啲嘅學者話，甚至乎好似一個屬靈嘅操練喺佢最唔開心、喺佢最困難、最刻苦嘅時候咧，佢逼自己要逐節逐節咁樣嚟到去砌喺呢個砌嘅過程裏邊，佢就好似詩篇第一篇所講，佢默想耶和華上帝嗰個嘅法度咁呢一個咧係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嘅觀察所以咧，我哋咧上一次咧，我哋都睇咗由詩篇1至16篇第一節至到第16節咧，係講緊即係詩人，你可以話咧，佢由小由年幼嘅時候佢期望佢一生嘅道路，佢都點樣嚟到去依靠去到第17節咧，開始咧，我哋發現咧，生命咧好似有一啲嘅跌宕個跌宕，我哋從邊度可以睇到咧？而家大家咧喺熒光幕上邊咧，我就專登咧都係打咗17至24節呢一啲嘅經文裏邊。咁咧，我亦都咧係將佢咧有啲重點咧我哋都用咧一個黃底咧嚟嘅襯托喺度咧。我哋特別要留意詩人佢對自己身處於何地咧，係有一個好重要嘅描述，就係第19節，佢話我係地上作寄居嘅。呢一點咧對我哋嚟講咧都好重要，我諗對每一個基督徒嚟講都好重要。我哋知道咧呢個世界唔係我哋終極嘅歸宿特別咧我哋自己知道復活節升天節啦，大家睇呢一個嘅即係呢一輯嘅時候咧，啱啱過咗升天節係嘛？即係升入高天尊榮嘅大祭司，就係去為我哋預備更好嘅道路。咁呢一點咧係好重要嘅。咁所以咧，第一樣我哋要留意嘅就係佢喺地上作寄居嘅。由一開始第17節咧就提咗我哋一樣嘢。我哋睇中文聖經咧，好容易咧會即係有個誤會。佢求你用厚恩待你嘅僕人，使我存活，我就遵守你嘅話，好似一個條件咁啊嘛。我哋即係讀來你啦恩待我使我咧唔好死咧，咁我就遵守你嘅話啦咁樣。其實咧呢一個咧喺原文嘅意思咧未必係咁嘅。大家都記得，我哋都講過喺舊約好多嘅人，佢哋覺得死後就乜都冇啦，唔同我哋咁樣好似有永生嘅盼望。所以咧，佢哋就話即係你仲記得詩篇用好多次有啲嘅篇幅就係話咧求你救我唔好死，因為死人唔能夠再讚美你啦。其實呢一個都係一個意思，即係話如果我死咗，我就都係遵守唔到你自己嘅説話啦咁倒不如你用厚恩待我，使我存活。呢個17節同19節咧，就有一個咧，我哋話彰顯咗個張力。咩張力啊？第一，我哋希望喺呢個世界存活，我哋去遵守上帝嘅話語，去讚美上帝。但係我哋又記住，我哋唔係淨係求喺呢個世界嚟到去生活，因為我哋知道呢個只不過係我哋寄居嘅地方啫。所以咧喺呢個17同埋19節咧，就將詩人咧勾畫咗一個好重要嘅即係處境記在呢個世界寄居，但係佢亦都咧期望喺呢個世界上邊咧係有所作為。但係呢個作為咧就係嚟到去遵守上帝嘅話語，甚至乎去到20節所講嘅常常切慕你嘅話語典章，甚至心碎。呢個心碎就唔係講話即係搞到你心都碎埋而係話咧即係好似咧扭盡咗個心都係咧嚟到去切慕你自己嘅話語。跟住佢筆鋒一轉，17節講到存活嘅問題，然後筆鋒一轉去到21節，佢話受咒詛偏離你命令嘅驕傲人，你已經責備咗佢啦求你除掉我所受嘅羞辱同埋藐視
啊。嗱，咁呢度咧就好明顯咧出現咗一啲嘅敵人，或者咧你可以話咧係一啲偏離上帝命令嘅人。嗱，呢啲人咧有一個特色嘅，特色就係咩？驕傲。嗱，所以弟兄姊妹，驕傲係一種好大嘅罪惡，不以神為神啊！啊，咁點解會係咁啊？因為佢偏離咗你嘅命令。嗱，所以弟兄姊妹，21節咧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嘅提醒，我哋唔好偏離上帝嘅命令，免得我哋去驕傲，免得我哋忘記咗上帝。然後第23節佢話：首領坐着妄論我，首領坐喺城門口審判啊！佢審判我嘅時候，你嘅僕人或者詩人就講咩？卻思想你嘅律例。然後就第24節話：你嘅法度係我所喜樂，係我嘅謀士。嗱，原文呢個謀士咧，你可以話咧就係我個辯護律師咁樣嘅意思啊。因為23、24節咧好明顯咧係一個法庭嘅場景嚟嘅啊。嗱，咁所以咧綜合咗呢一個咁樣嘅17至24節，俾我哋睇到一幅咩嘅圖畫咧啊？咁呢幅圖畫咧而家大家見下我樣先。嗱，呢一幅圖畫咧係咩嚟嘅咧？呢幅圖畫咧就係講緊詩人，佢一方面知道自己喺世上面寄居嘅，佢求上帝憐憫佢，讓佢存活，以致佢能夠咧去遵守上帝嘅話語。但係遵守上帝嘅話語係咪就好似等於我哋第1節至到第16節所講嘅一天都光晒咧？唔係，而係有仇敵。有仇敵做乜嘢？佢哋咧係一啲驕傲嘅人，係一啲忘記上帝律法嘅人。佢哋咧會嚟到去羞辱我哋，會嚟到咧藐視我哋，甚至無咧掌權嘅人會審判我哋。但係詩人鼓勵我哋話乜嘢？就係話好似主耶穌基督教或者即係新約聖經即係教我哋，若果有人要逼迫我哋咧就要以呢一個咧為義受逼迫係一個福氣，而且亦都唔需要諗我哋用咩去回答，因為點啊？到時上帝會讓我哋知道點樣去回答。呢個讓我哋點回答？詩人嘅回應就係咩？我哋去想我卻思想上帝嘅律法，然後上帝嘅律法就成為咗我辯護嘅律師。嗱，呢一個咧都係我自己一個嘅經驗少少嘅分享。大家都知道咧，即係好多時喺我以前做校長嘅時候咧，都會應對好多嘅傳媒，可能都會講好多唔同敏感嘅問題。所以我每一天早上咧，我都會禱告，求上帝教我究竟應該講啲乜嘢嘢，求上帝教我應該講啲咩嘢。呢個咧係好重要，所以盼望弟兄姊妹咧都能夠喺呢一度咧去學習呢一樣嘢。我哋去守上帝嘅律法，我哋去思想。我哋唔需要去諗好多點樣去回應，因為上帝嘅律法就係我哋嘅智慧，上帝嘅律法就係我哋嘅光。好啦，我哋好快咧睇下一個嘅節數。嗱，呢個節數咧其實咧都係咧跟住咧即係落去你可以話咧跟住落去咧俾我哋咧嚟到去睇到嘅嗱，咁我哋咧而家咧就睇到呢一個嘅詩篇第119篇嘅25至32節。嗱，喺度咧就再進一步將頭先嗰幾節嘅經文，嗰8節經文咧，再落去將我救活啊！大家見到第25節，因為我性命咧幾乎歸於塵土，咁我哋知道即係呢個咧就去即係差唔多去死啦，係嘛亦都咧第28節所講嘅，因我心因愁苦而消化。點解會有愁苦啊？咁其實就係承接頭先17至24節所講嘅。即係有敵人嘅迫害，敵人嘅藐視，所以佢求上帝唔好因為呢啲我哋去驚，使我哋咧去堅立求你使我哋咧離開奸詐嘅道然後咧我就選擇忠信嘅道，第30節然後咧就到最後尾32節即係我哋好中意嘅一個金句，你開廣我心嘅時候，我就往你命令嘅道上直奔。嗱，如果我哋睇25至32節咧，我哋就睇到有一啲嘅脈絡。個脈絡咧就係個逼迫，似乎咧係越嚟越緊如果唔係冇講到性命幾乎歸於塵土啦，係咪而且咧係會令到我哋咧膽怯嘅，令到我哋咧會搖動嘅，因愁苦而消化啊嘛。你融咗咪即係企唔硬咯？你可以咁講即係企得唔夠硬啦，你嘅立場。所以咧佢求上帝用説話去堅立佢。
然後第29至32節討論緊嘅一個咩問題呢？就係你選擇乜嘢嘅道路？呢個呢又翻去詩篇第1篇啊，即係講究竟你選擇義人嘅路啊，定係選擇去跟隨惡人嘅道呢？嗱，呢一個就係我哋一個好嘅問題，亦都係我哋生命一個時常都要做出嘅抉擇。你究竟係選擇奸詐嘅道？嗱，佢都要求我離開嘛，咁即係你有得揀啦。如果冇得揀，你就唔需要離開啦，係咪？好似主禱文所講啊，救我們脱離兇惡啊，不叫我哋遇見試探啊，就係咁嘅意思，即係有試探嘅啊。所以咧，我哋可以揀條奸詐嘅路啊，但係詩人話我揀選咗一個忠信嘅路啊。呢個忠信呢個字，我哋喺詩篇成日都出現啦，係嘛啊？即係話 loyal 啊，我哋對上帝嗰種嘅忠心忠誠。所以咧，我哋咧就常常都將上帝嘅律法擺喺我哋嘅面前，然後我哋持守佢嘅法度。然後你開廣我嘅心嘅時候，乜嘢叫開廣我嘅心咧？其實嘅意思就即係話咧，讓我嗱，因為歸於塵土咧，就即係已經死緊，好似被受苦迫害，好窄啊。然後咧，佢而家求上帝開闊佢呢條路啊，讓佢心境寬敞，讓佢咧。再一次咧，可以喺你嘅命令嘅道上直奔。咁呢個命令嘅道上直奔係一個，即係你可以話咧係一個嘅比喻啦嚇。然後就係話我哋好開心、好寬闊咁樣嚟到去走呢一條嘅路。嗱，呢一個咧就係25至32節。所以弟兄姊妹，其實今日嘅第3講啊，我哋睇到嘅一個好重要嘅訊息，就係話生命其實唔係我哋所想像嘅。一路都係暢順，我哋去求上帝去堅守佢嘅話語，但我哋會面對逼迫，面對惡人，面對甚至當權者嘅迫害，甚至乎我哋有條命爭啲冇。但係弟兄姊妹，我哋永遠都有選擇。你選擇奸詐嘅路啊，定話你選擇一條忠信嘅路咧？你選擇敬畏上帝啊，定話你選擇離開上帝去以為得到其他嘅權勢、金錢各樣嘅即係享受，你以為咧係好嘅？所以盼望我哋都能夠從呢一個嘅即係17至32呢16節嘅詩篇裏邊，我哋再一次肯定我哋嘅心，肯定我哋嘅堅持。呢一個就係我哋今日應該要做嘅。我哋一齊低頭，我哋同心禱告。天父上帝，我哋再一次嚟到多謝你，因為你話俾我哋聽，你時常都喺我哋嘅旁邊，你嘅話語成為咗我哋嘅謀士，成為咗我哋嘅辯護律師，亦都成為咗我哋嘅智慧。最後我哋都知道，我哋其實已經係歸於你嘅人，我哋從聖靈裏邊得着能力，以致我哋可以選擇。我哋唔係再係永遠都跌倒喺罪嘅裏邊。主，求你就堅立我哋嘅心，幫助我哋喺你嘅路上邊嚟到去奔跑，因為我哋知道唯有喺你裏邊先至得到呢個真正嘅福樂。我哋多謝你咁聽我哋禱告，奉主耶穌嘅名而求，阿門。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咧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嘅詩篇啦。咁正如我頭先講啦，我哋啱啱過咗升天節，升天節其實咧即係我哋以前細路仔有假放啦，係嘛嚇？但係今日咧冇假放，冇假放唔等於唔重要。其實升天節係好重要，因為升天就當主耶穌基督升上諸天就係話咧佢重新嘅掌權。所以頭先所講聖靈嚟到我哋當中，就俾我哋有能力去選擇依靠上帝。好啦，咁我哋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好啦，拜拜。